好啦，各位同學，今日咧我哋會睇睇係平行四邊形面積呢一課嘅課題。咁咧我哋而家講解咧就喺補充練習裏邊嘅。嗱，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咧係底乘高。咁其實咧兩個數相乘咧唔係難嘅。呢一課裏邊最難嘅就係你要準確咁樣判斷底同埋高佢哋兩個嘅關係。咁判斷唔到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好難可以做到計算嘅。嗱，咁底同埋高咧係必然有一個垂直關係嘅。咁我哋就算睇因為我哋睇第一條啦。嗱，第一條咧有三個數據，4、5同埋6嘅。咁你底同埋高咧係只係得兩個數據嘅啫。你一定要知道咧底嘅意思就係話四邊形每一條邊都可以做底。咁即係話呢一個可以做底，呢一個亦都可以做底。兩條都能夠做底嘅。咁而家咧，我有個資料就係4cm，但係你呢一個嘅垂直咧，只係同6cm 呢條係互相垂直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去揾底同埋高咧，係4同埋6呢兩個嘅資料。咁揾咗之後啦，6×4就係24，嗱乘就好容易嘅啫。咁個單位就係 cm square。好啦，到咗第二條，咁你係揾底同埋高係互相垂直嘅話咧。咁呢個就係底，呢個就係高，因為咧佢哋呢兩條咧就係互相垂直嘅。我哋見到咧呢條同佢就係一個垂直嘅關係啦。咁呢個計算嗰陣時咧，4×2就如8m square， 亦都簡單嘅。好啦，到咗第三條咧，你要揾底同埋高嘅嗰兩個資料咧，3同埋8cm呢兩條線咧就有個互相垂直嘅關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就揀咗3同埋8， 3做底，8就係高。咁3×8=24 cm square。所以咧，計算係唔難嘅，難咧你要揾到佢哋嗰個嘅資料嘅啫。好啦，嗱，第4、5、6咧就係佢俾面積你計算底或者高呢一個嘅數值嘅啫。咁咧第4條佢要你揾問號嗰個咧，咁呢個真係好明顯就係高啦。咁我哋計算佢嗰個高嗰陣時咧，其實就係將個面積，即係40去除以嗰個底，即係40除以8就得㗎啦。咁除出嚟咧就係5cm。好啦，第5條嗱，有不同嘅資料啦，你要準確地揾到嘅話咧，我哋見到呢一個，好，我再用第啲筆啦。呢一個咧係三角形平行四邊形嘅其中一條邊嚟嘅。咁即係話咧呢一個係底嚟嘅。咁咧呢個底咧同高係垂直嘅話咧，呢一條就係佢嘅高啦。咁即係話底同埋高咧分別就係呢兩個嘅資料。咁你計算嗰陣時咧就係63除以7，答案咧就係9cm。好啦，第6條咧你如果要揾呢一個嘅資料咧，呢一個係同3cm 係垂直嘅，即係話呢一條同埋3cm嗰個嘅底咧就係互相垂直。咁即係計算嗰陣時咧就係54去除以3，答案就係18cm 啦。好啦，到咗第7條嗱，第7條咧係出得幾好嘅一條嚟嘅。咁同學咧就要慢慢去理解一下。佢咧第7條咧就話下圖嘅平行四邊形面積未知嘅邊長係幾多？即係話佢一要揾係揾呢一個啊。嗱，佢揾呢一個咧，佢冇俾面積你嘅。咁你點樣計算咧？你要透過咧第二個辦法嚟到計算面積。嗱，我哋睇下各條嘅邊佢嗰個關係先。嗱，而家係呢一條，我有啲嘢筆去做啦。好啦，呢一條就係你需要計算嘅線段嚟嘅。咁呢一條咧係底，佢嘅高咧就係6cm呢條，因為係同佢互相垂直啊嘛。好啦，跟住我咧就揾另外一條俾同學睇睇咯。好啦，呢條係7cm都可以做底嘅。咁佢嘅高咧就要係12cm，就係佢嘅高嚟嘅。即係話綠色嗰一個組合咧就係底同埋高，粉紅色嗰個7cm 同埋12cm咧，亦都係另外一個組合係底同埋高。
嗱，我哋剛才就話咧，我唔知道呢個平行四邊形嘅面積係幾多啊嘛，所以我好難去計到綠色嗰條嘅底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我用粉紅色嗰個資料去計咧，12乘以7，呢個係咪底乘高啊？咁你計出嚟呢個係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啦。咁你計出嚟之後咧，呢個就係84啦。咁而家個面積咧係84 cm square 嘅話咧，咁你計算佢嗰個綠色嗰個嘅底咧，你可以將84除以6，咁個答案就係14。咁呢個咧就等於14啦。所以咧，你會睇見咧6乘14係40，係84；12乘7又係84，因為佢大家都係計緊同一個嘅平行四邊形啊嘛。所以呢個答案咧就係14啦。好啦，第8條咧，一塊平行四邊形嘅草坪，底係35米，比高短12米，佢嘅面積係幾多平方米呢？嗱，呢一類嘅題目咧，其實最容易混淆地咧，就係邊個比邊個短。好啦，同學咧一睇見個短字，你係咪個腦裏邊諗緊嗰個高就係35減12咧？你個腦裏邊係咪諗緊呢一樣嘢啊？其實你已經係諗錯咗，你俾佢誤導咗你。好啦，我上堂我教過一個方法嘅，睇下你仲記唔記得？我哋講過就係圈住個短字，就係同佢比之前嗰個做指示呢一個。咁其實就係話個底係較為短，咁嗰個嘅高咧，其實係比個底咧係更加長嘅。好啦，若果係我哋理解到原來高咧係35加12嘅話咧，咁你計算嗰陣時就係35，呢個就係底啦，乘高咧就係35加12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底乘高啦。佢最容易誤導你就係佢故意喺呢度寫個短字，令你個腦裏邊諗緊個高就係35減12，咁就會錯啦。好啦，答案就係1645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條，一塊平行四邊形嘅花圃，底係18米，高係底嘅2/3。如果每平方米可以種10株杜鵑花，花圃最多可以種杜鵑花幾多？好啦，同學一睇見呢嗰個份數，已經感覺到佢係一個乘法嚟嘅。所以你都話啦，你未學過份數乘法，你又唔知點樣計啦。好啦，我哋嘗試做個解題先。好啦，而家要計算高係幾多？好啦，我哋上堂咧都曾經解過兩個字嘅重要性，一個就係是，一個就係的。好啦，喺我哋數學裏邊咧，喺呢一個題目嘅講法裏邊咧，個高就係是，即係等於咁解。個底嘅3/3咧，即係底乘2/3呢個嘅意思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知道啦，高咧原來就係底乘2/3就係佢嘅高啦。好，個底乘高18，呢個就係底啦。好啦，高你係咪冇辦法知道點樣計到個答案啊？我哋嘗試再諗一諗，2/3嘅意思係乜嘢嘢咧？即係話分成3份攞2份咁解啊嘛。嗱，你要佢嘅2/3，即係話將佢分成3份攞2份嘅意思啦。好啦，我用翻剛才呢句説話，高就係咩咧？底即係18啦，分成3份攞2份，分成3份就係除以2，攞2份唔係分成3份係除以3，攞2份就係乘以2。呢條算式係高咯，呢個就係底，呢個就係高。咁你就將佢乘埋咧，就係佢嗰個嘅答案啦。咁答案咧，再要每一平方米係種10株嘅，即係再乘以10。咁你乘埋咗之後咧，就係2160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去第10條。嗱，第10條咧，佢就話啦，下面一個平行四邊形，裏邊有一個正方形。嗱，正方形呢個字眼咧十分重要。佢嘅周界就係56厘米。嗱，正方形嘅周界係56厘米嘅。咁平行四邊形嘅面積係幾多呢？好啦，你計算面積就係需要底乘高兩個資料啊嘛。呢個係底，呢個係高。
好啦，高係冇俾你嘅，底只係得呢個係7厘米嘅資料嘅啫，呢一橛。咁你咪要計算裏邊黃色嗰個正方形嘅邊界啊。咁呢個邊界呢，咁其實就係56除以4，就係佢嗰個嘅邊界嚟噶啦。咁我哋除以4之後呢，答案就係14。咁即係話咧，呢一個係14 cm，呢一橛亦都係14 cm。咁你計算佢嗰個答案嗰陣時，咪即係21就係佢嘅底咯，高就係14，咁樣計算出嚟。咁個答案就係294。我哋就係咁樣去分析呢一個嘅平行四邊形底同埋高呢兩個資料啦。好啦，嗱呢條呢，平行四邊形嘅其次嘅底呢，就係46厘米，底比高短8厘米。嗱呢句説話陷阱嚟噶啦。佢話底比高短8厘米啊嘛。其實呢，如果用我教翻你嗰個嘅做法呢，首先你要判斷邊個短啲呢，就係圈住個短，指住前面嗰個，即係知個底係較為短嘅。咁即係話嗰個高呢，應該就係46乘加8啦。所以你計算呢，佢呢個嘅面積嘅時候，就係底乘高，呢個呢，就係底乘高啦。計算出嚟嗰個就係佢嘅面積。咁話已知其次嘅成本嘅造價係每平方厘米係1又2/5元咧。咁即係話佢嗰個金額咧就係1又2/5，就係乘呢個啦。嗱，因為你未學嗰個份數嘅乘法嘅，咁你就較為難去處理啦。咁到咗教份數乘法，我先同大家分享翻呢一個嘅計算係點樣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仲有咧，睇睇佢嘅答句係點樣寫。嗱，好多同學答句唔知道個單位係啲乜嘢嘢。做其次所需嘅金額，一畫金額，其實有冇單位嘅咧？一講金額單位就一定係元噶啦，唔會有第二樣嘢噶嘛，係咪？講金額係幾多？所以咧，你計完出嚟個答案咧，單位一定係元嘅，即使佢嗰個最後答句冇個元字呢，你都要知道計幾多錢，金額就係幾多錢，單位一定係用元嘅。好啦，嗱我哋再睇睇啦，呢一個嘅練習呢，就係考你對於底同埋高係咪純熟嘅，同埋我覺得呢，第7條出得幾好嘅，佢係冇一個面積嘅資料，你要透過粉紅色呢個組合底同埋高揾到嗰個面積，跟住另外一個組合就係綠色嘅底同埋高，咁用佢呢先至能夠計算到綠色呢條嘅底。嗱，呢條係相當唔錯嘅，咁可以呢，你反覆又去理解一下呢一條嘅計算方法啦。好啦，呢個嘅平行四邊形面積呢，就去到嚟呢一度啦，拜拜。